Hello，大家好，Coach John 喺呢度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Happy New Year！喂，咁話說呢，上次條 Path Tennis 打發球機片呢，有5000幾 view 喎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再接再厲啦，梗係要。仲有嚟緊個星期日1月4號，石門嘅 Path Tennis 呢會舉行呢個 YY 嘅 Percept 全系列嘅試打日。咁無論 book 球道同埋借板呢都係免費嘅，快啲上去佢哋嘅網頁報名查詢啊！仲有 join 我哋嘅 private lesson 1對1呢，亦都會有新年優惠，時數越多越多嘢送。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到 Path Tennis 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個招牌先。咁咧今日又上嚟打波拍片啊，係啦，咁老細咧就 call 咗我上嚟咧，就入咗好多貨最近係啦。咁咧大家可以上嚟買板同埋穿線啦。咁我今日咧都會幫襯老細咧穿線嘅，係啦，穿兩塊，一塊咧就係 Post-Up，一塊咧就係 Pure Drive 就係係啦呢塊啦，呢塊係 Pure Drive 啦。咁咧各大牌子嘅拍都有啦，嗱有 Head 啦，上面就係 Wilson 啦，咁呢邊咧就係 YY 啦，係啦。咁聽講咧Percept 係啦 ，Percept 有推廣喎，新活動搞下咁樣喎，係啦。好，咁睇下呢邊啦，呢邊有係好多線啦，係啦，各式各類嘅線啦。咁咧有呢個係啦 hand grip 啦，唔同牌子嘅 hand grip 啦，係啦，有 damper 啦，係啦，都鋪滿晒㗎啦，即係覺得係密密麻麻。原來聽老細講咧，我上次嚟咧係未開業嘅，咁而家咧已經係正式開業㗎啦，係啦。我呢個袋咧可以成塊拍袋落去啊，係啦。OK，咁一陣間係啦，老細幫我穿完塊板又試打下咁樣啦，好，唔該晒。睇下有咩好介紹啦，咁啊老闆都有啲好介紹俾我嘅。咁嚟到呢個即係可以借拍或者係現場可以借拍嘅架啦，咁有一塊板咧好突出喎，出現咗6塊，係啦，個 pan 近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咧呢個 YY 嘅係咪讀 Percept 係啦 Percept 嘅。咁我攞一塊出嚟睇下先啦。嗱，呢塊咧就係最新顏色嘅 Percept 係啦 Percept 冇錯。咁咧之前咧我記得呢塊板咧係好似淺綠色或者金屬綠色咁嘅。咁呢一塊係特別色啦，就係藍藍紫紫咁樣啦，都好醒神嘅。譬如呢3塊咁啦，大家見到97頭嘅97頭咧，即係嗰塊板面咧係細少少嘅。係細過100少少就係97啦，咁咧就有呢個正常嘅97啦，97L 即係 Lead 啦，即係輕少少嘅。咁啊有呢塊97D 啦，就係重少少嘅。咁如此類推啦，呢個100版面，咁啊有100嘅正常嘅重量啦 ，Lead 啦輕啲啦，重啲嘅。好，咁今日就同大家試打下呢一塊啦。係啦，咁試完呢個 YY Percept 系列之後咧，咁咧我就得出一個呢個系列嘅一個少少嘅結論啦。我非專業嘅評論啦，就係咧佢係一塊咧 control 型嘅球拍嚟嘅，即係咧你用幾多力咧，佢就出翻幾多力；你大力咧，佢就大力；你細力咧，佢就細力。係咧唔會 extra 咧去加好多力去個波度嘅，咁啊好適合啲 control 型嘅朋友仔啦。
係啦，咁呢個 Percept YY 系列咧，咁聽下老闆講咧，遲啲咧會同 YY 嗰邊咧就搞一個即係試版日啦，咁有一個推廣日啦，咁咧就可以咧上嚟 Path Tennis 咧試啲6塊嘅 Percept 嘅，咁咧就聽講話仲係免費添嘅喎，咁啊記住密切留意 Path Tennis 嘅 post 同埋推廣啊！咁呢塊板咧就係 Pure Drive 啦，係 Pure Drive，咁係900嚟嘅，咁咧就小弟就揾阿老闆咧就穿咗呢條線，咁叫 Caviar 係可以睇翻張右上角張相嘅，咁咧佢就話好夾呢塊 Pure Drive 嘅喎，咁另外咧就係嗰條線嘅特性咧就係好襯嗰啲 RA 高嘅球拍嘅。咁我又試下有冇真係舒服咗啊！我之前又覺得有少少硬嘅，我穿即係普通嘅玻璃線係啦。好，好似幾舒服喎。我而家咧冇加呢個釘牌嘅，但係都唔覺得個板好震咯。咁嗰日咧，我仲有穿呢個 Pro Staff， 即係黑白呢一塊啦。咁咧，我係穿咗子母線係 Restring 系列嘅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 Pro Staff 加 Restring 呢個子母線系列咧係好夾嘅。咁因為之前咧我穿呢個普通 Poly 線啦，就覺得塊板咧好硬啦，同埋咧唔係好咬波。咁但係穿咗呢個子母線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咧好咬波，同埋咧隻手舒服咗，同埋咧打中嘅甜點嗰個回貫咧係好爽嘅。咁唔好猶豫啦，咁大家快啲上去石門嘅 Path Tennis 打波、買拍同埋穿線啊！多謝收睇。喂，另外呢，就係新年新優惠啦，由而家開始 join 我哋嘅1對1 private lesson 呢，會送呢個穿線同埋打發球機喎。咁呢，最多可以送2個鐘同埋2次穿線㗎。咁啊，盡快查詢啊，揾阿 Coach John。